廣州嘅呢種店永遠都有啲屋企嘅感覺，呢圍台冇樣嘢係超過30蚊嘅。呢個都係廿幾蚊，住家飯，好有屋企嘅感覺啊！麻煩各位，40度嘅廣州，而家食龍肉都冇味啊！今日去一間呢粉絲推薦，係專門做嗰種湯飯小炒嘅，唉，諗翻都有滋味。我哋埋位，你睇下呢間嘢完全有做大排檔嘅資質，但係佢係做小食店，有冇100樣嘢啊？呢度超級多嘢喎，你睇下5蘭喎，係咪唔要飯可以多啲餸㗎？住家飯，好有屋企嘅感覺啊！呢圍台冇樣嘢係超過30蚊，呢樣嘢居然都係20幾蚊。試下個鮑魚雞湯先，呢個超級足料。佢唔係嗰種調料包嗰種味精嘅湯，呢個湯我覺得係可以吊打出邊好多嗰啲豬肚雞湯嗰啲調料包嗰啲味。試下佢裡面呢個雞先。唔差喎，呢個雞，你唔好睇佢20幾蚊，佢唔係嗰種絕腍腍嗰種雞喎，佢反而仲有少少雞味，冇乜丁香味喎。佢就係肉質咧偏腍，可能唔係好夠新，但係佢呢個雞種都唔係嗰啲好曳嗰啲雞喎，同埋佢呢個豉油咧係加分項，佢係食到好似順德嗰啲食嗰啲粥底火鍋嗰啲調料咁，係帶少少甜味，有啲紅葱頭嘅味道，好香。芋頭啊唔夠粉，但係佢都係好香芋頭味喎。呢隻肯定就唔係荔浦芋頭，估唔到喺天河20幾蚊嘅湯飯居然有鮑魚食。爽口彈牙，本身咧鮑魚咧就係好需要湯去餵嘅嘢，佢呢個湯咧做得幾好，即係嗰啲味咧食落去就好好，有啲鹹鮮感。佢做呢個湯飯放得鮑魚咧，足以證明佢哋對佢哋鮑魚嘅新鮮程度係有一定嘅信心嘅。大佬海參都有嘅呢個可以。唔可以話追求好似婆參嗰種有脆有韌嘅感覺，佢呢個呢，有海參已經唔錯啦，仲有2片解暑冬瓜，好適合呢個夏天啊！冬瓜魚仔真係萬物皆可炆啊！呢個17蚊嘅薯仔排骨，唔夠腍，而且唔係好夠入味，但係佢啲汁呢俾得好多，點住嚟食呢應該啱啱好。薯仔呢應該拉個油嘅，佢出邊呢有啲焦脆嘅感，呢個質地呢就肯定係雪排骨嚟啦，但係都係可以理解嘅。有雪味，但係佢呢個呢醃得個味啱啱好，所以食起身呢好中和。呢個好重飯，哇！真係想拍。我哋今日嘅排骨飯選手，你睇下呢個羅非魚成條嘅，呢樣嘢先20蚊雞喎。如果你唔要飯嘅呢，老闆仲會俾多啲餸你嗱。我呢個就係隨機款嘅豆腐煮肉，啊呢啲魚喎，試下呢個小羅選手先。媽子煮嘅嗰種味道啊，就係豉油糖有少少鹹鮮嘅味道，好食啊呢個！覺得呢個羅非魚真係好抵，你出去市場買呢，求其一條都要10蚊左右啦。但係佢呢個呢，唔係嗰啲死魚，佢呢個係新鮮嗰啲魚，你食嗰啲口感就知呢係好滑嗰種口感嚟嘅。